2碗湯16蚊，大家話抵唔抵呢？一碗雞雜湯有咩魔力可以征服廣州街坊幾十年，寧願坐張省凳響街邊食呢？真的太鬆弛了。好冇得拖，今日帶大家去一間本地人都要排隊嚟食嘅雞雜湯，而且係冇台凳，踎向出邊食嘅。Let's go， 跟住呢條路，然之後轉彎就到啦，到啦，哇！啲人多到啊！有選擇困難症嘅朋友嚟呢間店實冇錯啦，就得2樣嘢。點敢相信啊？老字號嘅魅力，真係日日都要排隊啊！聽講呢一煲賣晒，今日就收檔。一個豬紅一個雞雜，喺呢度食呢度食。到天地，真係熱辣辣嘅啦。豬紅好滿啊！嗱，你嚟食先啦，先飲啖湯先。我話完全飲到入邊就係當歸啊、紅棗啊、杞子嗰啲藥膳嗰啲味道。然之後咧，我睇視頻咧，好多人話入邊啲酒味會比較香。其實我覺得對於我嚟講仲 OK， 我覺得啲藥材味會比較香濃啲。試下雞雜先啊！啲雞雜咧全部通得好乾淨，而且我終於知道點解會係咁乾淨。我懷疑佢啲雞雜咧就係用酒嚟揦過，所以佢成個味道咧係好香濃嗰種酒味響雞雜上邊，但係佢湯咧個藥膳味係比較重嘅。廣東人嘅小食都係落足心機嘅，真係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廣東特有嘅提燈啊！天嚟翻碗咁啊，真係暖粒粒，好正。呢度就係佢哋第2個菜品豬紅，佢哋係得2個菜品咯。呢個豬紅咧就唔係好似食神入邊講嘅咁鬆泡泡一夾就散，佢仲係佢結塊結得都係好完美嘅。食落去咧，嗰種咁嘅新鮮程度咧，一咬落去好滑溜啊！呢碗豬紅先5蚊雞咋，唔使倒。你睇5蚊雞咁足料嘅豬紅。其實咧，接受到內臟嘅朋友仔，呢碗嘢其實呢個價錢非常值性價比嘅。呢次真冇得拖啦，下次再會。